攞2嚿菠蘿，2嚿西瓜。喂，白色嗰啲唔好攞喎，攞啲紅。呢個士多，可以攞雞蛋餅區都好多嘢食喎。哇！啲飽到飛起。蛋糕生日食，哇！有星星添。睇個飽樣先，覺得今餐點咧？好唔好食咧？睇下食啲咩先。咕嚕蝦球啊！呢個睇一知已經去到終點啦，突破唔到自己今日，唔好意思。仲有咩想食啊？嚇？雞屎 ？Fighting！ 食多3樣好啦，食唔多。一係有菠蘿啦，菠蘿其實唔係菠蘿，你可以消化咗佢之後咧，可以再嚟多轉，增強你嘅新陳代謝可以。嗱，啲味得。都係食攞西瓜先定食菠蘿先啊？菠蘿。好啦，即係菠蘿嘅，食菠蘿西瓜。或者你可以食完西瓜再食菠蘿，食完菠蘿再食西瓜，食完西瓜再食菠蘿。希臘呢個利唔係利國係美國。咁食咩都冇味咯。大家估今日咩嘢？自己話要攞。咁冇咩嚟㗎？豬肉。哇！黑到咁嘅個豬肉喂，點講緊條邊嚟啊？有冇食咗我菠蘿嚟？挑戰飽肚食品，哇！呢個唔得了，唔得唔得。